毒龍呢支鐵拐，我真係好多年冇見過。錦兒啊，你做事點解咁衝動㗎？好在為師咧叫阿芝華及時制止啫。如果唔係啊，你又闖禍啦。女老前輩啊，其實唔關曹代掌門事㗎，可能我哋先前冇表明來意啦。或者係我哋人微言輕，曹代掌門根本聽唔入耳就真。師傅啊，毒龍尊者當年出賣武林同道，今日又派弟子上嚟邙山，只怕來者不善。錦兒，為師知道你咧做事好謹慎，但嚟得我哋邙山嘅都算係我哋朋友啊。我哋身為主人嘅，對客人應該有禮貌啲嘅。以後唔好咁再衝動啦。錦兒知道。其實你哋兩位又好難怪佢嘅，一向武林中人對毒龍存有偏見，尤其發生18年前嘅事，對佢嘅誤會就越嚟越深。女老前輩啊，唔知我師傅同武林中人有啲咩誤會咁咧？眨下眼就已經18年。喺18年前，由於雍正專橫無道，殘殺我哋武林中人，我忍無可忍，於是我聯同一班志同道合嘅武林中人，計劃將呢個暴君置諸死地。幫主，我睇我都係唔得㗎。幫主，唔會有事啊！幫主你冇事啊，冇事啊！我如今就將打狗棒交俾你。幫主，唔好啊！幫主唔好啊！你就自行丐幫幫主之位。幫主，四娘，幫主，我求你幫我做個見證。毒龍，點解要出賣我哋？你講咩啊？萬兄，何出此言啊？一路上我喺度諗，我哋今次要刺殺雍正呢個狗賊個計劃咁周詳，竟然反而中咗狗賊嘅埋伏，你哋唔覺得奇怪嘅咩？孟堡主，你嘅意思係，如果我冇估錯嘅，雍正呢個狗賊能夠咁清楚知道我哋嘅計劃，原因只有一個，就係我哋當中有內奸。我冇做過，我唔係內奸。哼，欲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為。你做過乜嘢，自己知。萬兄，我相信毒龍唔會做呢咁嘅事嘅。四娘啊，你太容易相信人啦！毒龍做事一向但為一己起鬨，而且從來都好少過問江湖中事。但今次竟然自動請纓要同我哋一齊去刺殺雍正呢個狗賊，佢另有目的嘅。毒龍，你幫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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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彌陀佛，真係想唔到
今次不但使雍正不成，反而令幫主你哋唔好打！你哋唔好打啦！當時我係相信毒龍唔會出賣大家，但係喺嗰陣時候，我都冇辦法阻止其他人。毒龍走到橋嘅盡頭，走投無路，終於就跳咗落去。由嗰陣時起，我再冇聽到毒龍嘅消息。呂老前輩，我相信師傅絕對唔會出賣你哋㗎。若然當年出賣大家嘅唔係毒龍尊者，唔通係我師傅啊？咁而休得無禮。係師傅。師傅經常教訓我，做人最緊要頂天立地、問心無愧，咁先至算係真正嘅英雄好漢。試問我師傅點會出賣你哋啊？弊在唔係個個人好似你咁識諗㗎啦，係咪啊，曹大掌門？係啊，世維啊，我聽之華講，你師傅已經師傅為咗練成毒龍神功，以致體內真氣逆行，結果就荒亡。毒龍始終逃唔過呢一關，唔通真係命中注定？啊，係咧，你師傅叫嚟揾我，有咩事啊？師傅喺臨終之前，叫我一定要嚟揾呂老前輩。佢話當今世上，只有呂老前輩可以幫到我。毒龍將佢毒龍神功傳授俾你，你過嚟啊，俾手我。之華、世維，你跟我嚟啊！師傅。錦兒，你留低喺度同我招呼客人啦。係師傅。你記唔記得你應承過我咩啊？錦兒記得，遠離時客，對客人要熱情有禮。咁我就放心啦。你兩跟我嚟啊！世維，你幫我拔翻把劍出嚟啊！拔把劍出嚟。師傅想試一試你嘅耐力啊！世維，你師傅所練嘅毒龍神功係一種至陰至寒嘅邪門內功，往往運用真氣嘅時候就會真氣逆轉，如果強行施展嘅話，就好似剛才咁樣，真氣倒流，重嘅就會走火入魔噶啦。咁我以後應該點算啊？之華，我而家用真氣幫世維化解佢體內嘅魔功，你守在我身邊，唔好俾任何人騷擾。係師傅。呂老前輩，真係估唔到，潛藏在你體力嘅神功，
威力咁驚人，我嘅內功只能夠暫時壓制住。你練嘅神功唔再練到第7層，就唔會有生命危險噶啦。前輩你放心，師傅教我嘅毒龍神功，我只係練到第6層，始終冇辦法突破。咁就好啦。咁以後你唔好再練落去啦。世為知道。仲有，至於將來可唔可以化解到，就要睇你有冇辦法揾到一種至陰至柔嘅絕頂內功。呢個唯一嘅辦法。呢幾個時辰裏邊，你千祈唔好妄動真氣。好差，不如休息下先啦。前輩，一係對我唔好，如果唔係為咗化解體內嘅內功，就唔會消耗前輩你咁多真氣。我真係唔知點多謝前輩你，請受金世榮一拜。前輩，師傅，師傅。傻女，唔好咁啦。試問世間上，邊有人唔死啊？累老前輩，係我害咗你，唔關你事。我今次翻嚟望山，都自知大限將至，係時候安排掌門人人選噶啦。師傅，你會冇事噶，你會長命百歲噶。前輩，不如我將體內嘅真氣傳翻俾你，咁我冇事咯。就算我今日唔死，再過1頭半個月，我都會百年歸老。喺我臨死之前，能夠幫到世為你，都算係一件好事啊！志華，少陽，你只係練到一半，靜兒落一半，就要靠你自己依書自行修煉。師傅啊，冇咗你喺我身邊，我要嚟都冇用啦。唔怪，你心中有師傅咪得咯。志華，同我攞翻把劍過嚟啊！係，師傅。師傅。呢把玄雷鐵劍，我哋望山派歷代掌門嘅佩劍，而家我將佢交咗俾你。我哋望山派歷代掌門嘅佩劍，而家我將佢交咗俾你。師傅，咁點得嘅咧？望山派掌門之位，我實在擔當。志華，唔通師傅嘅遺命，你都唔聽咩？弟子不敢。喺我咁多弟子之中，只有你同錦月嘅悟性嘅最高，可惜佢心胸狹窄，處事魯莽，只有你先擔當得起呢個重任。師傅，師傅，師傅，望山派
第三代谷之華聽命，弟子錯。有今日起，你就係黃山派第三代掌門啦。弟子谷之華聽命。再問多你兩個一次，師傅點解無端端會死？你要怪就怪我，係我害死呂老前輩。你聽我講啦，唔關金少俠事㗎。姑姑娘冇幫我解釋，呂老前輩好盡真氣，我化解內功，所以先至會。廢話，師傅剛才仲氣力十足咁教訓我哋，即使佢真係好真氣，佢冇理由咁快死。你先係講廢話，無憑無據，我就可以話你害死咗呂老前輩啦。你曹代掌門，你冷靜啲。方才我檢視過靈師，發覺佢真係耗盡真氣而死，絕對冇可疑。係啦，呂老前輩唔死都死咗啦，你唔好咁衝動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傷害到身體。我唔理點都好，總言之，如果唔係呢個小子貿然上亂邙山，我師傅佢就唔會。金世偉一定係毒龍臥蠶，當年害我師傅不成，於是佢就指示你上亂邙山，假意求我師傅幫你療傷，然之後你就加害於佢，係唔係？師姐，走開！師姐，你停手啦！曹代掌門，有事慢慢講啊。點解金世維今日軟手軟腳嘅？因為金十內功受損，如果再用內力嘅，可能會有生命危險㗎。你仲唔出手？之華，你竟然出手幫呢個殺師仇人，你簡直大逆不道！師姐，你先至係大逆不道。呢個妖女究竟係講咩？姑姑娘而家已經係邙山派嘅新任掌門，你對佢出言不遜，仲唔係大逆不道？如果我冇睇錯嘅，姑姑娘手中所持嘅就係玄女鐵劍。你應該知道玄女鐵劍係邙山派歷代掌門所用嘅佩劍。而家既然喺姑姑娘手中，就證明呂老前輩已經將掌門之位傳咗俾佢啦。之華，師傅係咪將掌門之位傳咗俾你啊？師傅臨終之前，的確將掌門之位傳咗俾之華。大膽谷之華，我想唔到你不單止私通外人，你殺死師傅，你竟然仲搶埋師傅佩劍，嚟奪取掌門之位。點可以咁講？我可以做證，呂老前輩傳位俾谷姑娘係千真萬確嘅事。你自己做唔到掌門，就話人哋奪位，咩都俾你講晒啦。廢話，你當我係3歲細路哥。剛才之華可以證明金世維係同我師傅嘅死無關，如今金世維又可以證明師傅將掌門之位俾咗谷之華。呢個世間上邊有咁巧合嘅事？簡直係荒謬！我講嘅句句屬實，師姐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易幫主，你幫我做證。曹代掌門，令師不能自細，我都深感難過。只不過如今從種種跡象嚟睇，並無真憑實據顯示李師嘅死同金世維有關。至於邙山派由邊個做新掌門，我身為外人，實在不便干涉。不希望曹代掌門你公正冷靜咁處理，萬事以和為貴。既然要幫住你咁講，好，金世維，我姑姐就放你一馬。但若然日後俾我查明真相，
我師父嘅死係同你有關嘅。無論你走去天涯海角，我絕對唔會放過你。你三個同我走。師父剛剛過身，之華都仲未為師父受傷，點可以離開邙山㗎？師父嘅死可以講係因你而起，你仲有面留喺邙山？我仲以為你哋邙山派係名門正派，原來都係不外如是。你個妖女一再出言挑釁，你究竟想點？我有講錯咩？呂老前輩都屍骨未寒，你呢個做徒弟嘅，成日識喺度為咗掌門之位爭拗不休。如果我係呂老前輩，一定會死唔眼閉。黎姑娘講得啱，你同谷姑娘都係呂老前輩嘅弟子，你憑咩唔俾谷姑娘留低守喪？曹代掌門，佢哋講得有道理。靈師剛剛過身，依我睇都係盡早睇靈師治喪要緊。係咯，曹代掌門，呂老前輩生前喺江湖上德高望重，我睇你好好安排呢次嘅葬禮。好，我哋邙山派一向都尊師重道，絕對唔會落人口實。我就姑且俾你三個留低。